咁我個仔都有，好期待、好興奮嘅。咁佢真係一口氣就行到上去26樓。跟住我話因為我哋入屋要即係4個一齊入啦，佢就開始計時嘅咁樣。咁我就仔唔好入住，等埋先咁，因為婆婆同公都需要時間行噶嘛。跟住之後一齊就入到去，佢真係好似翻咗自己屋企咁樣，咁就開始着手就執佢自己想執嘅嘢啦咁樣。咁啲警察啊同埋民安隊都有問係你哋準備幾點鐘會離開啊？我仔就即刻講係咪即刻走啦，即刻走啦！我話唔係，等多陣先，到真係正式要離開嘅時候，喊啊，忍唔住喊到好犀利。咁就嗰陣時因為有個 Madam 都好好人啦，咁個 Madam 都有即刻攬住我個仔就安撫佢嘅，同佢講你有乜嘢想同屋企講啊？佢就話想同屋企講多謝咯。其實都真係咯，其實即係嗰刻唔好話我哋，甚至嗰刻在場嘅警務人員佢哋都係眼濕濕，大家一齊眼濕濕。由發生事嗰日開始，係朝頭早翻咗學，放咗學之後就冇得翻屋企。咁我同佢嘅感覺都會覺得好似係仲爭啲嘢未完結到，即係好似你出咗去出邊旅遊，你都要翻屋企噶嘛。即係一來一回啦，可以咁講。咁今次叫做回啦，只不過係回得比較遲啦，叫做差唔多半年時間先至翻到嚟咯。咁對佢嚟講，好似都係即係了咗一樣嘢啦，就好似覺得我終於翻咗屋企啦咁樣咯。無奈噶，不過都唔好要人哋難做咯。我又覺得咁都明嘅，即係都撤回咗啲畫啦，就變咗。我第一張仔仔畫嗰個就冇切到嘅，咁我今日攞上去嗰兩張都冇啦，都切咗啦。咁之後都可能會擔心，因為仲有啲其他嘅居民啦，可能唔支持原址重建啦，因為呢個係官方嘅説話嚟，咁就係啦，可能就係有咁樣嘅，咁就唔好令到大家都產生矛盾咁樣，講會唔會考慮切一切咁樣咯？咁我好啦，咁咪切咯。係啦，不過今日整體上啲警務人員啊、民安隊其實都真係好幫我哋手，同埋佢哋真係好好咯，同埋佢哋真係見到我哋有咁多袋，同埋可能真係見到我哋人手都不足啦，咁佢哋都好話你攞咩，你即管攞啦，我哋會幫你搬噶，就算你哋依家執咗啲垃圾唔要嘅，你擺喺門口我都會幫你攞落去清咗佢嘅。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好好。